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整電飯煲栗子炆排骨，咁咧會有2粒蒜頭啦，同埋大約3片薑。咁啊，將佢哋咧揼一揼佢，咁樣擺落電飯煲煮，就會出味嘅。好，我哋擺埋啲栗子落去。放2碗室溫水，大約就煮20分鐘。咁排骨呢，我哋就會用糖、少許、豉油1茶羹、老抽1茶羹、麵豉1茶羹、糖半茶羹、油少許、豆粉半茶羹。咁20分鐘已經完成咗啦，呢個栗子。咁我哋就擺埋啲排骨落去，大約煮多15分鐘。用電飯煲煮嘢好方便，唔使睇火，煮好咗佢自己收水，咁就會熄火噶啦。美味嘅排骨好快脆，已經煮好咗啦。我要準備開飯啦，大家如果想食嘅就試下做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